你只要照就升翻高嘅啫嘛，加多塊石，即係要平翻佢，平翻佢，即係做頭，即係我哋話講人係有氣勢先得噶嘛，呢個氣勢落咗去，我哋要食上翻嚟，你乜都唔使改啫，加多塊石啫嘛，係嘛？前後都整就夠力噶啦。哦，即係平嘅做要。佢呢種叫凹造啊，凹造凹落去啊，凹落去嘅。你都明白嘛？造頭係我哋嘅堆得越高越好啊，係嘛？咁你凹咗佢咪縮咗咯？哦，要平翻，都係起碼錢財代表揾食嘅。有啲人就習慣係要矮啲，咁呢度咧就會有啲單啦。咩叫單咧？即係佢做呢邊係肩頭，呢個肩頭係咪肩頭高過頭啊？咁樣明唔明白？即係擔住噶嘛。我哋話講，如果你一棟樓呢邊高呢邊高，自己中間低，佢就有啲壓住咗。明白啦係嘛？你用翻一樣嘅石鋪翻就得啦，好簡單嚇。